個咁樣嘅一線海景，你話俾我聽喺珠海你仲揾到其他樓盤咁樣直望一線海景嘅盤咩？嗱，以前呢度單價買緊4萬蚊一平方，依家一半都唔使啊，1萬零蚊嘅單價可以買呢一個一線嘅海景，下邊就係我哋珠海嘅情侶路，隔離就係珠海嘅華發商都啦。入到嚟我哋嘅廳睇埋我哋嘅格局先啦，136平方可以做到2個露台南北對流嘅一個格局。呢個廳嘅開間，你同我講夠唔夠闊？既貴死實用啊！擺埋10人嘅餐台完全冇問題啊！嗱，廚房咧呢度已經係全部精裝現樓嚟㗎啦。廚房呢啲推拉門咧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嚟㗎。呢啲設計簡直就將你個廳無限放大嘅一個空間。嗱，再睇埋我哋房間先，關鍵點咩？佢2個套房啊！嗱，我哋個公共洗手間喺呢度，呢個客房咧竟然都係可以望一線個海景啊！哇，真係好正啊！嗱，呢邊咧仲有個套房嘅，呢個咧可以做我哋嘅長輩房啦。咁呢邊就係望翻我哋內園㗎啦。呢邊主人房，哇，真係好正啊！呢個景嗱，你平時瞓醒喺呢度坐住望住我哋一線嘅海景，呢種就係面朝大海、春暖花開嘅感覺啦！哇，食完飯落去情侶路行下街真係超級無敵舒服啊！嗱，我哋嘅主人房咧仲做埋一個套房嘅，依家呢度全部都係精裝現樓㗎啦，單價講緊1萬零蚊一方咋？珠海咁樣嘅一線無敵海景嘅景觀啦，喺珠海其他嘅海景樓你根本上唔使睇啦，呢度足夠滿足晒你所有嘅需求。有興趣嘅朋友嗱嗱聲 call 我。